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嚟食自助餐，歡迎嚟到港威酒店。我哋而家咧有請我介紹各位嘅嘢食啊，由呢個嘅海鮮類開始介紹。呢個就係我哋嘅蟹鉗類，仲有蜆，有翡翠螺同埋蝦，仲有北芪貝、三文魚，仲有新鮮嘅海鮮，有沙律。呢個就係醃蘿蔔。好，海鮮類已經講完啦，有蘋果汁、橙汁、西柚汁。仲有嘅沙律醬，有椰汁、法式沙律醬同千島醬，仲有煙鴨鋪、雞卷、皮蛋雞卷。呢度係最健康嘅青瓜同埋番茄。呢度有雞肉蘑菇腸、意大利豬肉腸同埋利安拿凍肉。呢度有豆泡，呢度有生菜，有洋葱麵、蛋麵同埋油麵。仲有河粉，我哋而家講甜品啊，有哈根達雪糕、咖啡、曲奇、雲呢拿同朱古力，仲有紅豆沙，有朱古力醬、士多啤梨醬，有花生醬，有花生碎朱古力。呢度有海鮮炒飯同埋南乳豬手。呢度有鮮果忌廉蛋糕，有曲奇餅、咖啡蛋糕，仲有窩夫，仲有最健康嘅火龍雜果啫喱、芒果珍珠、紅豆涼粉同埋芋圓，仲有丹麥酥、西瓜、哈密瓜同埋蛋白生果。呢度係食泰國菜。今日已經介紹晒所有嘢食，下次再介紹啦，拜拜！記得subscribe我哋嘅叮叮同埋讚啦。